家好，咁今次介紹油塘站嘅車站指南。油塘站車站指南係啊，咁今日好翻少少啦，都係冇點講呢啲嘢。咁就係2016年1月嘅版本，主調黃色，呢啲漁船背景比較少做啲非人工，當然啲船都係人工㗎啦。佢咁影個湖都 OK 嘅，不過逼住要影埋啲船咯，貴啩。咁由於係2016年1月嘅版本，所以呢已經過咗2015年8月㗎啦，所以所以見到啦，嗰條路線顏色，傻咗啊！咁呢地標啦，I like 大本營啊，成日去啊，又方便。嗰啲新場嗰啲咧，叫部 lift 都靚過人，而且我有 JPass 卡添啊，可以玩樂園。睇翻地標嘅位置喺邊，或者食下海鮮都得嘅，鯉魚門咯。咁今次個車站呢，就位於唔係位於啊，位於 U6、V6 同埋 W6嘅，重複一次 U6、V6 同埋 W6嘅，係啦。咁觀塘灣仔咪好，揾翻地標嘅位置，揾咗啊嗬，揾咗啦應該。揾唔到再同我講。將軍路線先啦，列車服務時間就影幅相先，影好啦。咁跟住到觀塘線啦，影埋佢。而家就開始前5分鐘，請勿入閘，多謝合作，記得啦。OK， 跟住到查詢啦，亦即係我哋所講嘅電話號碼，港鐵熱線28818888，油塘站本車站查詢，即係油塘站嘅電話號碼啦，就係29273110。將軍路線嗰啲通常都係2927咯，好似係啊，睇人啦。咁咧跟住就係油塘站嘅位置圖，亦即係我哋所講嘅車站結構圖，係咯，部 lift 落返去地底啊嚇，咁跟住再入閘，就立到將軍路線嘅列車同埋觀塘線嘅列車，原來咁解嘅，係咯，我慢慢睇先，因為我想睇，你等等先啊。明白。咁就行動不便乘客進出車站嘅安排。太堂山、筲箕灣同埋尖沙咀仍然不受其他字搞掂晒，唔好化到啲職員。OK， 咁跟住就係港鐵路線圖。呢個路線圖就係鐵路1.2，鐵路1.2，重複多一次，鐵路1.2，分為兩方面啦。介紹完啦。咁多謝收睇下油塘站嘅車站指南介紹啦。
期待下次嘅藍田站，拜拜。